呢嚿片咧我就想做多樣咧，就可以分一嚿少少嚟做南瓜餅啊。咁南瓜餅咧仲簡單，而家就將呢個底皮咁加上啲南瓜蓉落去，嗰啲南瓜咧就買嚟咁去蒸溶嘅，就搞成個咁樣就得㗎啦。就加啲落去，咁猜勻嘢搞掂㗎啦。豆沙餡咧就有得買嘅，如果冇得買咧就用紅豆煮爛嘅，加啲糖落去，加啲粉埋咗就得㗎啦。咁一般鋪頭都有得買嘅，整兩樣咯，因為都係呢嚿皮㗎嘛，即係變出嚟嘅啫嘛。呢個南瓜餅就仲容易，就將呢嚿皮猜埋就得㗎啦。呢個分量你想好似係猜多啲少啲，隨自己中意啫嘛。通常酒樓嘅比例係點啊？一份嘅南瓜餡咧就俾對2份嘅嗰啲漿就可以㗎啦。酒樓嘅顏色深一啲咧，佢就係校色嘅，咁屋企就唔需要嘅。點樣校色啊？色素。色素咯，落啲色素落去咯，因為貪佢好睇啲黃啲咯。因為嗰啲嘢都係食用色素嚟嘅。南瓜餅咧就好容易就包啲餡落去嘅啫。做埋個南瓜餅。包住啲豆沙餡。包豆沙餡就得㗎，因為佢嘅形狀咧又係唔同，佢唔同鹹水角，佢包圓嘅得㗎啦。南瓜餅唔係炸㗎嘛，係蒸熟個，蒸熟就做翻煎香兩面就可以食㗎啦嘛。因為未夠時間食得唔硬，所以軟身啲都可以嘅 ，OK。就係豆沙。呢個豆沙啦，因為呢度我都係喺街市唔買嘅，咁屋企自己整都得嘅。即係街市可以買到一嚿豆沙餡嘅。買到㗎，周圍雜貨鋪都有賣嘅。因為如果自己整咧就好嘥時間，好嘥多工。呢個比例又係點嘅咧？呢個都冇咩比例㗎，即係求其執到大個咁上下嘅。因為南瓜餅同豆沙餅都係咁我整㗎啦，一樣。你就搓翻完佢。只要好包啫嘛，包嗰條白硬簽啫嘛。南瓜餅就咁搓埋佢咁扁嘅得㗎啦，我淨係嗰啲仲用嚟蒸嘅，唔係炸嘅。蒸熟咗之後煎香兩邊咯，我食得咯。你唔中意煎咧，都屋企就咁食都得㗎啦。因為一般都係煎香嗰兩邊嘅嚟食嘅。呢個好似都可以包得好快喎，又係。嗰啲簡單嘅就可以包得快啲得㗎啦，仲要包埋嗰啲餡、嗰啲豆沙入去就可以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多樣化整其他嘢都得㗎，都係呢嚿皮㗎啦。譬如仲有啲咩咧？你仲可以唔加南瓜，就咁包豆沙咯，係啊，佢叫做豆沙餅啦。豆沙餅咯，豆漿煎軟餅咯。咁啊搞掂咗，將佢稍微撳扁少少，即係個形狀就自己啫嘛。
即係方便陣間蒸出嚟，即係煎。做嘅過程就完成咗。呢個南瓜餅蒸10分鐘已經 OK 㗎啦。將兩面煎香嘢啦，就咁食都得㗎，擺咗雪櫃，聽日再拎出嚟再香兩面嚟食咯。喺鹹水角嘅條片下邊有一啲問題嚟嘅。做屋企器材咧就轉唔到嘅，一定要喺酒樓先有嘅。即係先講山葱油先啦。山葱油咧主要就用牛肉嚟剪碎，然後打到起膠啦，然後就加啲鹽味糖落去。加葱花咁肥肉粒其他嘢咁加落去，即係啲材料咁加落去就搞掂㗎啦。呢個其實我哋之前都解答過一次嘅。係。咁講埋呢個乾蒸牛肉咧？乾蒸牛肉咧都係呢隻牛肉，不過就用隻白皮嚟包嘅，好似燒賣咁包線啦，包到呢啲叫做乾蒸。有鮮竹底下嗰叫做山竹，即係都係嗰啲肉材料嚟嘅啫。鳳爪咧就比較複雜啦，因為咧要買啲生雞腳翻嚟，斬咗腳趾，然後炸，因為屋企油鑊係炸唔到嘅。你酒樓啲油鑊係炸到係好高溫度嚟炸嘅，而且炸呢個時候咧要爆到周圍都係嘅，要加啲白醋加啲麥葉麻糖，咁就爆到佢嘅起珠嘅個面咁有色嘅，咁炸好咗就要燉啦，燉個幾鐘咁燉腍咗就跟住撈啲味落去就咁啊。如果係舊式酒樓咧，全部自己整嘅，咁啲新式嘅咧就慳人力物力，就係全部工場貨嚟㗎啦，中央工場做好交嚟嘅，因為呢個工序太麻煩啦。好，跟住第二個咧就係話咧，呢個芋角咧就關切到呢個叫芋泥整個芋泥嘅方法啦。咁整芋泥咧就主要咧就用芋頭啦。芋頭咧就加啲澄麵，咁將佢混和咗，然後加豬油，然後跟住咧落臭粉，咁佢就變咗蜂巢麵㗎啦，炸起上嚟。咁做嘅講就容易啊，但係做嘅過程咧就靠師傅嘅經驗。咁做得靚唔靚啲蜂巢啊？咁只要取決咧嗰啲芋頭嘅澱粉度啦。咁台灣嘅咧就比較靚啊，最靚台灣嗰隻啦。咁而家多數都用泰國嗰隻㗎啦。芋頭靚咧，澱粉質起得多咧，就炸到就好靚㗎啦，蜂巢麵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因為呢個咧就屬於有個叫做貧生石專門教人哋嘅，要收錢嘅。因為呢個係屬於工藝，就唔係話個個識整㗎啦，要屬於即整公仔嘅手工藝嚟嘅。好多啲有蘋果、粟米咁樣，全部係專門有人教嘅。呢啲一般點心師傅都做唔到㗎啦，即係只要每一間咧只有得一個師傅係識做嘅啫。因為佢要接本身要學㗎嘛。有位網友咧，佢就話咧，咁多謝大家分享啦，網友啦，呢啲基本上都係傳統嘅酒樓嘅做法嚟㗎啦，係基本將你全部展現喺大家面前嘅啫，將幾十年嘅經驗㗎嘛，同大家分享嘅啫。屋企咧就因為有少少分別㗎，因為器材，就算你同樣技術，同一個人咧都係做唔到，因為嗰個器材問題啊，同埋好多你酒樓嗰啲抽氣同埋啲火力各方面都唔同，所以只能夠煎呢個方法，即係大概做到7成功夫㗎咋。